喂 K，我喺上面啊！你部電話錄到冇位啊！轉咗步啊！轉咗。啊！咁我點發俾你？咁滿到頭喎。得啦，有辦法㗎。我唔想滿住喎。你滿住。我冇太靠。喂！搞掂嗰個電腦啊！好驚㗎嘛！我都好少啫，但係唔想嘥電咯。想快啲俾佢即刻刪咗佢。係啊，哇！打埋五肉兄弟。呢個叫咩名？我就係知佢五肉咯。哦，黃子俊。哦，呢個係佢之前打副位㗎嘛，佢自己講嘅。真㗎嘛？我打聲。佢本身聲打，但係本身係打副位嘅，喺元朗。佢打元朗會？唔係屯門㗎，屯門㗎嘛。我就係知佢嗰間學校喺屯門咯。唔攬實佢。哇！五肉三兄弟同時在場。係喎。我哋有啊，之前。哎呀！俾波！遠處。啱啦，係呢啲啊！你唔俾呢啲。我哋依間同邊個打 friend 嘅？同明祖。少啊！我圍約咗其他隊。內戰啊！哇！呢個角度。單手出曲又單手。我可以反。呢個力度我單手都接唔住。嗰啲跑姿好搞笑。係啊，差啲失咗位。聽下吹。我都唔知。應該就快。熱咗5分鐘。佢哋會佢拉煙嘅。有啊！哇，兩隻手。哇！調整一下。
將份要嚟咩？將份要C1嚟。係啊。喂，縮翻啦，縮翻啦！繼續俾個波流動啦，唔好驚個波唔掂㗎。波唔跑，左右係咩？唔係換咗條咩？冇出嚟，你好！哇！影低晒！肥！老實講係一個正常嘅，應該會死嘅。肥！我係啊，我點甩佢啊？完全唔跳啊！你已經幾多分鐘？5分鐘。莊志強好耐都冇嚟，佢未翻喺大陸。喺邊度啊？翻大陸玩啦，唔知喎。真翻去鄉下咯。佢自己講嘅。我見佢 IG 仲喺度出 post。你唔俾佢翻大陸影？你翻大陸都影相啦。控晒喎，唔俾。永啊！咬腰。哎呀，爭啲。你用個腦打啦，你換嗰時。唔會，如果係咬到咁喎，大佬。簡單啲嘢啊，多咗跟波，冇其他嘢做。差唔多完。打20分鐘。做，決定。細佬。你埋細佬。海文開齋。喂，佢哋全部去翻嚟。咁樣又抽嘅，做乜嘢啊？咁心急，行晒翻到先。海文今日入咗好多球，仲多過嗌嗰個。係咩？海文唔係淨係入咗球一球快杯，一球係分俾佢。死啦！仲多過加價。家都叻咗，好球快攻好球。OK， 大家出場。邊度？佢拿晒打 key 波喎，真㗎嘛？你唔知咩？係咩？佢打嗰個咩啊？北區杯都係打 key 波喎。係咩？我記得上年學界打佢就打入去。上年我喺度。海！好過落去先。我要你啊！海文空晒啊！頂自閉啊！出嚟，有醒，背啦，過嚟
加油！可以停啦，落嚟啦！